目擊或者知道一啲突發性嘅不幸事件，市民嘅反應都係震驚同埋難以置信嘅。而家最重要嘅就係明白呢件事對自己嘅影響係點，從而選擇一啲預防性嘅方法去回應，減少呢啲情緒困擾嘅機會。而家我哋有情緒嘅不安係正常，可能我哋嘅專注能力或者工作能力稍微下降，或者我哋出現一啲呆滯或者逃避嘅感覺。只要有足夠嘅時間同埋空間，呢啲嘅反應都會逐漸消退。而家我哋可以做嘅咧，就係減少重複接收一啲視覺嘅資訊，俾自己一個平靜嘅空間整理成件事，維持日常嘅正常工作。有需要嘅話，可以同朋友分享一下自己嘅感受，保持社交嘅聯繫。但係如果情況有惡化，例如影像不斷重複喺腦海裏面出現，亦伴隨住一啲好強烈嘅不安嘅情緒，又或者出現一啲逃避或者發呆嘅行為，或者害怕嘅情況，例如我哋好害怕接收一啲新嘅資訊，而呢啲情況已經維持咗兩個禮拜以上，咁就可以考慮致電社會福利處嘅熱線2343-2255揾社工求助。